感恩魔法100日挑戰第2日，喺度喎呢個。有個目標係同你一齊玩，有咁樣就可以，咁樣就可以，好咁樣就可以捽眼，好咁樣就可以勾鼻，好咁樣就可以同你一齊玩，好咁樣就可以。我今日嘅目標係要我今日嘅目標係要休息，我好感恩，我好健康，好快樂，好青春，好有好咁樣就可以撩鼻屎。好開心，好有目標感，好有成功感，好放鬆。好感謝媽咪，好好人。成親我好痛，好活潑，好痛。感謝阿仔陪我拍片，好感謝我老公，好認真幫助我，支持我。好感謝我個媽媽爸爸都好容易溝通，好感謝我個朋友同我一齊玩。好感謝我可以同你一齊玩。好感謝我個老師同學生都認真成長。感恩魔法令到我哋生活得越嚟越進步。如果中意就 like share 同留言啦，拜拜。